10月10號恒指復盤，畫返啲地先啊。接落去上震盪，上震盪 retest 遇到頂落穿踩，俾佢頂住踩一踩空氣上，震，呢度頂。穿落，踩穿落，震，頂，震落穿頂，落，都係咁啊！我係上下兩條線，上下兩個地先啦，夠用佢啦，仲係 weak 圖添。太花睇唔到嘢嘅，畫圖係為咗你係點樣去操作嘅啫，唔係喺度畫畫咁，好似制定你嘅策略，觀察。度踩呢度，要震，用震盪咁穿，佢踩呢度再上，好鬼有機會咧，咁啊落返嚟呢啲地方，再上咁樣。你穿你冇可能用震盪去打穿嘅，其實都冇力嘅喎。呢度就呢度先，呢度先似。中軸都唔好夾啊，其實。其實咁即係唔係震盪打，即係咯，用呢個即係可能落到呢度就
呢嚿肯定係震盪，我係咪有？係咁嘅咧，每一次都。係咁，可能 repeat 咁。落揾唔到中軸，呢個啦，呢度有個地，落去，即係佢都係上升嘅部分，只不過咁樣，即係唔係好順嘅升咁樣咯。即係呢一種，但係佢中途冇一個好明顯嘅中軸位係咁樣踩咁上啊，佢係咁樣發啊咁樣。但係如果咁樣化咧，呢啲地咧就會比較有意義啲啦。你睇呢啲又，你就可以一關一關咁睇啊。呢個咁就踩啦，跟住呢個禁區打爆上，正頭啊呢個。即係佢喺呢度震啦，咁啊呢度啦，差唔多。你最近目標係睇呢度先，咁樣落嚟嘅話，呢個禁區啊，掃咗呢度啊，頂住。睇下佢頂唔頂到啦，咁我哋再放大鏡咧，裏面係咁樣，冇乜時空共鳴啊！我都有嘅呢個有個時空共鳴，睇下呢個頂唔頂得住佢上去啦。你最近咁樣呢個先，再放大啲，呢個位啦，呢個位係阿媽。我尊重唔到，落埋添。咁啊唔使講啦，琴日 gap down 落，跟住呢度掃咗呢個喺1H 已經有2B 咗。有2B 做呢個動作，咁呢個咁我可以揾一 H 嚟做大圖添。
日發生嘅事。夜期呢度你又一路咁樣踩住咁落去，之前落呢度，呢度又有，但係佢呢個咩嚟時間嚟啊？夜期嗰度咧。呢個夜期8點啊，係啊，佢人上咗去，但係朝頭早佢一開就低咗呢度，打穿咗，即係佢唔 agree 夜期，我都可以夜期呢度。佢唔係，即佢同佢嗰個反應係佢上去，但係佢冇穿呢個頂嘅喎，佢一路係咁樣，跟住第二日朝頭早咁樣落翻呢個都係。呢個係夜期做嘅頂，佢唔穿呢度，佢頂翻呢度落，即係佢上落，又或者大陸咁，跟住佢哋日順住啦，順住咁啊穿埋呢度啦，跟住一上就係咁，即係佢想，跟住佢又咁樣落翻嚟，咁佢想做一個。佢呢一段嚟講，佢想做一個震盪咯。但係佢踩返呢一度呢個地咁樣落咯。但係佢都係最大容忍範圍嚟㗎，75嚟㗎。咁出唔落，跟住佢就做咗個震盪啦。震盪可以即係佢呢度咁樣穿咗佢，跟住踩呢度，佢震盪可以咁樣上返去都得㗎。佢踩呢度，跟住踩呢度，跟住咁樣夜期可以咁樣上返呢度，跟住第二日開喺呢度，跟住就咁上就上㗎啦。呢個係堅嘅，呢個係3點鐘嗰1點鐘嗰陣時做，星期四。真係有實事嗰陣時做嘅呢個頂係，都係咁樣一串咁踩嘢，但係佢冇，即係佢想咁樣落，
咁啊好近呢個打靶打。夜期係清埋啲，清咗。咁我哋睇下佢清咗，跟住呢度會唔會頂翻住啊？呢度就變成關鍵位咯喎，你睇下差唔多就快開始咯。呢度踩咗一路落，呢條以下都繼續諗下，呢個以上先至諗一個震盪嘅。呢個以上都買得上。你可能清埋呢度，跟住先諗再買上。應該都係夾彈嘅，佢琴日收呢度26739 1%，即係26739減267，即係264，739減267，264，即係夾 down 咗1%，1分鐘，好啦，3分鐘，呢度。睇下呢個點樣對待佢，消失咗。但係呢個係最微薄嘅。你喺呢即係可能佢可能撞呢度落，有可能撞呢度落，應該唔係，問題係咁樣嗱。佢呢度咁樣啊嘛，穿即刻佢又 retest 一下，跟住先上。咁呢個穿
個 retest 嘅先落，即係呢個咧，呢度咧就會穿嘅。得啦，擺個盤先嚇。咩有咧？睇唔到嘅，讀先啦，冇嚟，碌盤緊要啲。落去開始捉咧，佢都係向下嘅。呢度有個禁區，所以咁樣可能撞一下，手呢度
我想去睇度下。OK， 穿埋呢啲，呢度嗱，佢咧問題咧就係穿咗呢個，佢打爆咗呢個禁區嘅。如果佢唔爆呢個禁區咧，但係佢係洗咗呢度。點解個圖喺度搞緊啲乜嘢？佢其實咧，第一個圖咧，你可以咁樣，你一路落到呢度啦，跟住咁樣上翻嚟呢度先落去都得嘅。所以呢個咧係唔安全噶，同做得唔舒服噶。頭先嗰嘢係打細住啦，唔會打大住。我係搏呢個禁區守得住，即係佢琴晚嘅夜期係咁落啦，佢上到去，即係除非佢係日夜爆翻上嚟呢度夾 up 去到呢度，咁其實就係等於翻夜期琴晚平開啊嘛，咁樣即係差唔多咁樣啦。你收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即係琴晚發咗場夢，但係冇啊，佢連呢一度，因為上係呢度啊，呢度係可以上噶。勉勉強強佢可以踩呢度咁樣上嘅，但係佢冇，佢直穿落啊。所以點解我話睇呢個位關鍵就係，即係佢下繼續做下，點解就係咁樣？我係慎防我頭先畫咁樣睇呢度落呢度。set 定喺呢度，我食3成、7成。我梗係希望佢咁樣落，因為align啊嘛呢度。但係我都推咗 VSP 先，要推 VSP， 因為你要落到呢度，但佢都會直踩啊。咁同埋呢度。佢唯一上嚟就係呢度咯，就係呢度咯，咁樣落咯，咁樣更好添。所以我 VSP 擺呢度，即係當打和咁就佢上返嚟呢度。OK。幫我食咗啦，自己。
佢有可能掃翻呢個頂嘅先落攻擊呢條線。冇咗。咁即係攻擊呢個定攻擊呢個？呢個都係用逆停動咁樣游，冇嘢，唔掃。呢度有平頂，可能掃埋呢個平頂先落都唔定。平頂必須死。已經最細 time frame， 冇得再縮細。上去唔要呢個啊！會唔會喺呢度咧？今晚做一個地1H 嘅，冇唔殺呢個。10:30，11點，跳段。落返去，如果佢呢度再上呢就正，呢個就變成換手，但我落返去。有冇穿到？啱啱停咗。呢個冇，即係喺度震，冇地俾佢停。咁咪用住呢兩個先啦。參考啊，參考啊，唔可以攞嚟做操作啊。呢個你打爆咗呢個先諗，先諗再向下。即係一路都喺呢個範圍度真嚟真去，冇地或者係禁區可以頂得到啊！
有個波動段啊，有波動段，會唔會喺呢一度咧？會唔會喺呢一度做一下咁樣咧？掃咗呢度喎，掃咗呢個頂喎，呢個有機會可以做頭喎，都最細。穿啊嗱，呢度啊，二圖都咁樣穿啊，跟住 retest 咗一次啊，頂住啊，再落啊。呢度穿咗咁，我可以諗落啲動能弱弱地弱咯，係得呢一個。呢一下就掃咗呢度兩隻腳仔，跟住呢個已經係濕碎，係會比呢個好啲，但係其實都弱嘅。就咁啦，一個回調段。成嚿同佢做反應，佢係咁，即係今日成楷嘢喺呢度，跟住佢就掃咗呢個故事就係掃咗呢個頂，跟住就落，跟住回調，其實靚嘅呢個，你可以打中嘅呢一注。呢度呢個頭，我睇到呢度，呢度已經玩咗一次㗎喇。6分鐘可以睇到呢度嘅。呢個打中啦，呢度夠啦，收返呢個頂。咁搞笑，呢度又上返去，唔喐，我幫佢掃呢度個頂。呢度，
11點，震，佢呢度數到呢度，一路去到12點食飯。11點去到12點都係喺度用時間嘅回調。佢呢個個地係乜鬼嘢嚟？冇喎，呢個地係打靶位嘅啫喎。一路震，點玩？即係可能佢真係去咗呢一下，1點半有冇嘢睇？2點半冇動能逆轉啊！冇就跟翻上晝落，呢個都冇嘢可以頂到佢。再上就可能係呢啲位唔食啊，都冇位，揸佢有冇回調先？尾水唔係咯，咁樣。咁樣轉咗個 retest 翻呢一度，又呢度，跟住咁落，呢度。係啊，喺呢度咁。
跟住呢度先睇呢度。哎呀，遺忘咗呢度。不過佢玩咗一下應該都會爆嘅，所以係咯。佢再 retest 翻呢一度。差唔多啦，1:1就差唔多呢度。當係咁樣啦。即係兩腳咁樣。哦，冇講呢個係細豬嚟嘅。呢個打唔會打呢個中或者大，因為佢咁樣已經行咗，佢可以咁樣抽翻變翻，即係抽翻上邊一個下行，即係咁樣發下行通道咁樣發。定一定。唔食咧，我去到呢度，試食8，但我會推 race 3，因為始終係魚尾嚟㗎。唔好留戀啊！呢個係見到今日冇嘢，即係呢一嘢入唔到，我補翻呢下㗎咋。我打咗。我又想再繼續玩落喎。speed 咗。
呢度又唔係一塊地，但係呢度係擺翻呢個撞嘅話，我哋會用呢個。佢咁樣落啊？玩咩咧？又做一個平頂喎，冇喎嗱，即係發咗場夢咯喎。呢個 cancel 啊！我喺呢度捉，我喺呢度捉翻上啊！你睇下，其實今日係發咗一場夢啊！翻去呢度，好得意，好得意啊！真係好鬼正啊！呢度，呢個係時空共鳴嗰個嚟㗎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勁嘅，我諗勁啊！真係呢度，真係點解啲圖可以咁靚？真係港女真係正，幾時都話港女係正得。冇啊！呢度冇嘢擋，落翻嚟。我喺度自己做緊個結構啊！哦，失敗。繼續落，穿埋呢個，穿唔穿啊？穿埋佢。3點。都係冇共鳴，呢個都係冇共鳴。上，用呢個禁區踩啊！
呢度1H喎。嗱，呢度你可以留意 project 大概係都係到呢啲位，佢又有禁區，呢個禁區啦，又有禁區，定一定1H添嘅仲，有機會喺呢度上㗎。大概呢度穿咗，都係有力的穿嘅。咩啊？可以諗做上嘅。佢啲破結構變中性向下，唔到一個震盪，呢個行震盪，你都變翻一個即係冇方向性嘅震盪先啦。呢位。但係佢唔係好 valid 嘅，佢冇得再細嘅佢再上就冇我大頸最細咁啊！細住，因為打緊逆勢㗎，你睇下穿埋嚟呢度，你可以咁樣一路一個行震盪咁落去細住，但係一來你係打緊逆勢啦，二來你個位呢個冇乜地㗎，呢個位係咁樣㗎咋。即係呢度又咁樣，呢度又定一下，即係停一停，咁樣跟住佢落翻嚟，呢度又再定一下，呢度好弱㗎，1M 圖嚟㗎，冇嘢㗎呢度。跟住上面又有平頂啊，嗰啲咁嘅嘢，呢個又破咗結構，咁樣嘅咋？嗱，其實都係搏嘅。你除非有個再細嘅，你喺呢個位，你就當係1M 圖係呢個位入，跟住再細嘅，但係即係呢個位細嘅，呢度有個突破，跟住再咁樣入。冇啊，而家震緊嘅。睇唔到有冇中軸添啊，因為太細了。
應該是輸了。呢度咧，你可以走啊，我會走啊，係啊，因為佢回調太深啦，去到88。打個平手咁咯，係啊，因為佢冇理由，即係佢冇理由咁㗎，除非佢係咁咯，佢喺度發咁樣咯，即係佢係咁發，跟住一下突破呢度，跟住又咁再上咁，唔知係咪啊？因為大英唔會玩㗎，你點半？哦，會，係咯，即係當初諗係啱嘅，回調太深啊，係啊，呢個做唔到嗰個2B 嘅，即係呢一度 project 嘅呢一條線，呢個更有意義啊！一路就咁樣落去添。即係咁嘅意思，仲會 test 翻呢啲咁嘅project位添，再講。